大家好，我係你嘅輔導心理學家多特良，歡迎嚟到《委心故事》系列第3個故仔《遠親不如近鄰》嘅第5集，即係最後一集。響社區嘅春季植樹日裏邊，狐狸先生同松鼠先生一家人一齊種低佢哋嘅櫻花樹，象徵佢哋響呢一片土地上邊紮根。響社區公園嘅朝頭早，天朗氣清，草地上邊社區嘅居民開始聚集。狐狸先生同松鼠先生抱住佢哋嗰一棵櫻花樹嘅樹苗，而佢哋嘅家人亦都跟住響後邊。春季嘅植樹日係一個屬於新嘅屋企嘅開始。狐狸先生同松鼠先生小心翼翼嘅將櫻花樹嘅樹苗放響個樹苗坑裏邊。狐狸小姐攞住水桶遞俾爸爸，松鼠仔亦都揸住鏟向側近幫手。狐狸小姐就話啦：呢一棵櫻花以後會開好多好多花個可。一棵樹，大家共同嘅栽種，係共同栽種緊希望。種完樹之後，大家響草地上面野餐，鄰居都有講有笑，小朋友亦都喺附近玩緊。跟住有鄰居送嚟一啲嘅點心，狐狸太太就話啦：多謝你哋嘅支持啊！我覺得好溫馨。響新土地上邊揾到歸屬感，亦都係一種幸福嘅實現。狐狸先生一家同松鼠先生一家而家喺度錄緊一個短信，準備發送返去俾家鄉嘅屋企人同埋親友。狐狸小姐揸住一幅畫緊佢哋一家人種樹嘅圖畫，而松鼠太太亦都做出一個心形嘅手勢。狐狸先生就話啦：我哋真真正正喺呢一度重新開始啦。即使係跨越千山萬水，連結係唔會中斷嘅。夕陽之下，狐狸先生一家人響佢哋嘅櫻花樹苗嘅旁邊，樹下邊有一個牌寫住我哋嘅屋企。松鼠先生一家人亦都喺附近玩緊。狐狸先生輕輕嘅摸住狐狸小姐嘅頭，佢話：我哋真真正正喺呢度種低屬於自己嘅屋企啦。家嘅定義唔單止係居所，而係心嘅所屬。當人能夠喺新環境裏邊建立關係網絡同埋意義嘅時候，就能夠從過去嘅依附裏邊得到解放，進入更整合嘅自我狀態。摩扎特話：不論響邊度，只要心有所屬，嗰度就係我哋嘅屋企。而正向心理學亦都講，幸福唔係一個地方，而係一段嘅旅程。最後想同大家講，你離開嘅係地理位置，但係你帶住嘅係文化同埋勇氣。祝願你喺新嘅生活裏邊，能夠揾到值得深耕嘅友情同埋幸福。如果你喜歡我嘅故仔嘅，請記得畀個讚我。又或者如果你想我同你分享一啲特別嘅題目嘅，請你留低你嘅信息，
你可以喺我嘅 Facebook、IG 或者網頁裏邊同我聯繫。好啦，我哋下一個故事再見。我係你嘅輔導心理學家，多德良。